嘿，大家好，早晨，又係我啊！睇到呢個畫面就知道我去 Bayside Support 啦。當我哋去揾泊經嘅時候，就睇到兩條茂利向我哋嘅方向行嚟。喂，原來係我嘅老公同耳朵啦喎！我以為佢哋仲有400米就 finish， 之後佢哋同我講唔係啊，佢哋仲要入Sungai Pisang碌多6 km 先返到 finish line。我哋 refill 完搞掂就繼續起程啦，等陣見啦。過多冇幾耐，我哋就見到阿顯啦。阿顯到嘅時候有少少 blur， 應該係攰得滯。返到 Bayside 嘆返杯 coffee 先。飲咗冇幾耐，我老公同耳朵啦返嚟啦，終於完成咗佢哋 TDG 100。最開心嘅時刻，梗係攞 finisher tea 同 medal 啦，睇下佢哋兩個幾開心。過多40分鐘，阿朱都返嚟啦，返嚟梗係俾我哋睇佢嘅戰績啦，睇下 glitch 有冇到。過多半個鐘，阿顯都返埋嚟啦，恭喜晒！呢個係佢第一個100 km， 恭喜恭喜！講住咁多先，我要瞓覺啦，拜拜。